好搞笑咧！So they can slide all the way down. Have fun! 我嘅強項係啲散晒都可以砌翻好啊！ Love is right. If you open your heart, the spirits will call to you. Let's all try it. 我哋而家出發去安生嘅冰雪皇宮啦！我入機。Are you ready to see Elsa? 有幾多精彩嘅歷險旅程啊！奇異嘅地方、野生嘅猛獸，仲有英勇嘅事蹟。朋友仔，好快就翻到你嘅世界㗎啦！小朋友找好你了，回到世界文的森林河流之旅，记得手脚头不要伸出去，不要站起来或者移動位置，好好照顧同行嘅大朋友小朋友哦。我哋咧正式出發啦，你望下右手邊先啦，右手邊，右邊咧係泰山屋企泰山樹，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啦？但係咧記得等佢翻嚟嘅時候，坐部分由左手邊坐過去右手邊，千祈唔好游水過河。如果你游水過去嘅話咧，咁你就成日餓住嘅下午茶噶啦。然後幫我做好扶穩哦，屁股千萬不要露出來，或者左右兩邊也記得在看着你的屁股。